個朋友送俾我嘅呢個壓縮機啊，有問題，俾電佢咧拉個開關都定喺呢度跌咁樣，呢度唔識走，同埋呢度會熱嘅，呢個位熱啊咪就管啦，咁就急補咗少少嘅上 YouTube 咁啊，先睇睇有冇揦咗個遮先啦。咁電摩打嚟嘅，想睇個結構咧，呢度入邊應該有個風扇去降溫嘅，但係你都經過個轉個風扇轉到個曲軸㗎，咁先拆晒呢啲8mm先。好啊，雖然上網睇咧，好多時都去個電容啊，個 SATA capacitor， 咁目測應該似係依嚿嘢嚟嘅。但係咧，今次我遇到問題咧，我轉唔到個曲軸啊，個曲軸 jam 死咗。咁曲軸 jam 死咗代表咩？咁就去呢邊進發啦，咁就要打開佢，搞下佢，睇下有冇問題。先嚟就拆咗條壓力喉先啦，咁啊未知幾大咧，拆咗先。呢個19嘅，19拆完咧就應該要放，因為呢個要行油嘅。咁我睇下邊度放油螺絲先，應該可能就係佢自己用呢個拆應該，咁啊放咗先。知道點解啦？呢個係手扭嘅啫，呢個 in 嚟嘅，呢個勾嚟嘅。咁啊24就打咗出嚟嘅，冇油啊，完全乾塘嘅咋，一滴都冇咁啊。應該揦咗啦，咁啊再拆落去啦。好啦，6個時鬆咗啦，咁呢個係嗰個都算係蛙佬嚟嘅，雖然唔係4衝成電泵，但係佢呢度係推啲空氣落去個缸度嘅，咁啊鬆咗噶啦。咁啊步一步嚟啦，鬆完呢個再鬆呢啲8mm 同12mm。呢度就鐵針口嘅，跟住有兩塊呢啲薄片嘅，暫時未太理解構造，但係佢係相應對翻上邊嘅啫。咁啊再拆落去。好啦，呢4粒呢度嘅全部長度一樣嘅。8mm 就拆咗啦，咁就應該褪到個曲軸個 piston 出嚟㗎。睇下我拆埋呢度，已經鬆咗嘅，都係得咁多計油，大鑊啦！即係典型錯誤啊，唔夠計油揦住。咁睇下傷害做咗幾大。好啦，拆咗佢，咁啊一啲10啊，啲12啊，唔好理啦。嗱，個塞仔出咗嚟㗎 piston 仔，咁樣咧頭先咧佢又都絕得幾死喺個 cylinder度嘅。咁啊，我試下 check 下有冇虛位咯。呢度睇下先啦，呢個位應該 suppose 啱嘅呢個，咁可以咁樣嘅。但係咧上下 movement 咧唔覺有。好啦，咁跟住搞佢啦，喐到啦。頭先就係喐到啦。嗱，頭先就係同一情況，先轉到喐唔到嘅，即係應該由呢度同呢度揦死咗咯。嗱，摸落去呢度冇乜油啊，咁就係啦。試下喺個先得鍋落翻啲油，睇下順唔順咗去，順滑咗之後睇下得唔得咯，唔得就再諗計。好啦，染咗先，我而家要拆個 piston ring，因為我要應該係曲軸同呢度應該揦死咗，咁啊呢度有個界嘅，有 keep 嘅，咁我就咁樣拆咗去，咁應該拆到一個俗稱 whisk pin 出嚟噶啦，係仆街彈咗。好啦，拆咗嚟啦，1萬拍鏡頭用呢部，拆咗個活塞嚟啦，呢個曲軸箱都拆咗啦。嗱，而家我 suspect 有問題咧，就係呢個位，呢度正常呢個 crank 嚟啊嘛，呢個 connecting wall 呢度應該要轉嘅，如果唔係點樣落到去就上翻嚟啫。但係而家咧係 C 揦咗嘅呢個，咁啊再嚟一步一步，搞掂啦。我哋做翻記號先，有指邊頭先向出嘅都好。嗱，而家睇下好似緊配咁，但係呢個位正路應該唔係緊配，佢預你真係轉得起嘅。咁啊，呢邊打磨，嗰邊打磨，睇下冇方法可以俾翻個應有靈活性佢咯。好啦，咁我先68先，68喺依邊呢度又磨下，喺connecting wall 依邊咧，大 big end 呢邊咧亦都磨一磨，睇下俾唔俾到翻嗰個虛位佢。68號1000號磨咗陣，咁夠唔夠好我唔知，但係而家先似一個引擎應有嘅曲軸喎，下邊呢個位咯。咁就係咯，還呢度係啦，搽咗少少計油落去，咁啊更加 fit 添，又 jam 咗。但係唔好理啦，唔再打磨多陣，咁就應該可以還原到。而家靚隻，咁就係咯，咁又磨多陣，到我滿意嘅順滑程度就應該可以還原噶啦。眼利嘅朋友應該頭先睇到呢度好多油泥啊，咁我用火水啊、Billiken 啊，咁啊盡量清得乾淨咗好多啊，仲爭啲少少，搞埋佢用鋼絲刷咧，就呢個曲軸箱可以吸翻噶啦，跟住再上由嗰個piston 同埋 piston ring 裝翻上個 cylinder 喎。頭先搞唔起噶嘛，而家你睇下，起碼應該有嘅嗰個活塞效應啊。咁就佢都有3個 piston ring 嘅，咁就
一個 scraper 咯，兩個oil retainer 咯。咁啊，學翻電單車嗰套先，將佢哋其實每個都有啲缺口嘅。將啲缺口咧喺上邊睇嘅時候咧，分三份，即係360度咁嘛個圓，大家知。咁呢個零嘅就跟住82啦，咁啊分三份咯，咁就好啲。咁啊應該睇到，咁啊好啲按嗰個 piston wing，有啲拆咗好似喐咗少少。好啦，清楚少少啦。咁呢度3個 wing 噶嘛，好，我一個一個嚟。第一個 wing 睇到依一個 wing， 而家第一個 wing 咧個開口咧，當係正12點嘅時候咧落嚟啦。第二個 wing 啊，即係依個睇落去似唔似係5點位啊？好啦，咁知個5點位嘅時候，其實應該過翻少少。呢個第二個 wing 嘅應該睇頭應該120度嘅。咁過完120度之後咧，呢個第3個 wing 咧呢變形啊！呢第3個 wing 咧，呢個咧就應該同第二呢個 wing 再行多180度嘅，即係得一個360度分3份啦。你哋幻想咁樣，咁係一個妥當啲嘅安排啦。咁我安完噶啦，咁我就要搽油嘅地方搽完油，跟住又揼翻個絲連達上。好啦，咁就到安翻個絲連達上去啦。咁樣咧，我頭先有條拍片啦，個記錄。呢邊呢個所謂蛙佬就係呢邊嘅，另外呢邊冇個粒咧就係呢邊俾佢落嘅。咁就揾咗左呢度呢度少少 taper 喺咪度？呢度個絲連達邊呢度，咁啊應該咁揼落去嘅啫。好講完啦，過程好多油好麻煩嘅兩隻手，俾唔到大家睇，咁要小心啲啦。咁有壓縮噶啦，有出氣噶啦。我頭先咁一搞，應該聽到有啲水風聲。我擺手指喺度咧，都 feel 到噶啦。咁就係啦，呢啲冇梗係冇 Tossback 啦。咁有啲用我啲12W嘅電批，唔係個叫咩電波。咁扭緊呢啲用手指緊嘅啫，再用拎緊扭一扭佢啦。呢啲6個嘅手指緊啊。咁就倒翻計油，就應該試機咯。好，搞掂，咁就唔肯定係咪有啲漏油，但係呢個唔 concern 嘅，呢個可以自己買針口整。還完翻個 cover，搞掂，整翻好。好啦，總結啦，今次死因咧冇計油，咁就係啦，咁都好開心。平時整咁多電單車，咁最深研究啲 engine 發動機，幫到手啊！今次知道睇到邊度問題同埋執漏，有少少漏計油呢度。遲啲諗啦，呢啲買張針口自己整。咁就係啦，雖然係電摩打嘅，其實所有引擎都係嘅，要有計油地方，真係要俾計油嘅，唔止潤滑，佢都會降溫嘅。今次係肯定係冇計油乸咗，咁要整得翻。亦都學到個教訓啦，所有 engine 一定要有計油，勤換另一回事，最重要一定要夠計油。整翻，再要搞下啲 project 啦。